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家常小菜啊，韭菜炒豆乾，好快搞掂，即刻嚟啦！首先當然咧就要處理嗰啲韭菜啦，呢個咧係一啲日本韭菜嚟嘅。咁韭菜點處理呢？你可以睇翻我呢一個韭菜煎蛋餅嘅 video，OK？ 咁你知道咧韭菜係點樣處理啦 ？OK？ 咁啊呢一堆韭菜咧經已搞掂啦。咁於是乎我哋做啲乜嘢呢？整整齊齊搭好佢之後，我哋咧就將佢切呢一個段啦，有少少味嘅，麻麻地，唔係好想要。切完之後放喺一二角，因為咧我哋好快咧就切第二樣嘢啦。跟住我哋就切呢一個菇，咁呢個雞髀菇啦，咁啊但係細隻啲嘅，因為咧呢個同樣係日本菇嚟嘅。咁我哋咧將佢切片就得噶啦，唔使太薄噶喎，因為咧我哋想佢有少少咬口，咁所以咧你可以切得厚身少少都得嘅。好啦，菇又切完咯，跟住豆乾呢個咧街市買嘅啫，搣到好簡單啦。我哋咧將佢斜切啦，咁你會見到咧，其實咧係咁樣梯形咁樣啊，少少。咁咧嗰個片數咧就會靚仔啲嘅。咁啊切嗰陣時小心啲啦，因為始終都唔係一個純嘅刀法啦，純咧就係咁樣啊嘛。大家你少少斜切咧，如果啲線手咧有機會咧線到落自己手指度噶。咁所以咧把刀咧利咧都係一個好緊要嘅元素啊。即係所有煮飯嘅老公，你可以咧同老婆講啦。阿太太話咧，啲利刀咧好緊要㗎。啊，我哋廚房把刀咧鈍啊，我哋都買把新刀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去睇下嗰啲日本嗰啲廚房刀好靚嘅嘢。嗱，俾晒隻口你㗎，食咗啦嚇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切晒呢一個片之後咧，如果你覺得太大塊喎，我哋咧可以再斜切多啲嘅，薄得嚟咧個 size 咧亦都冇乜大變啊。咁啊可以過癮啲啦 ，OK？ 喳臨切埋佢先。當然你話，我唔中意咁切喎，中意切條喎，襯翻呢一個韭菜喎，冇問題。你中意切成咩形狀都 OK 嘅，最緊要咧差唔多厚度啊、長度咁就 OK 噶啦 ，OK？Alright， 所有切剁嘅嘢咧完噶啦，我哋可以埋爐頭炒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咧用個鑊去炒啊嚇，咁我哋咧一定要燒到個鑊咧好熱嘅，因為咧我哋煮呢一個豆乾同埋呢一個雞髀菇咧，最好咧就係用呢一個好熱嘅鑊去炒咧，咁佢啲水分出嚟之後咧，都唔會話即係好似炆嘢咁樣嘅，因為咧我哋要香口啊嚇，今次。好啦，燒熱咗個油啦，我哋放啲豆乾先，大啲抽氣先，輕輕煎一煎佢。嗱，我哋用緊咧呢一個中大火啊！嗱，最主要咧，我哋想炒到呢個豆乾咧少少金黃色啊，啲咁多窿咧，我哋就可以放個菇落去啦。嗱，做呢個小菜咧，其實有樣嘢要留意嘅就係，你見我唔係炒得太多嘅，因為咧我哋想煎到啲菇啊、豆乾啊香啊。咁於是乎咧，你去炒呢個嗰陣時咧，唔好一落咗之後咧就即刻起勢咁喺度炒啊炒啊炒，咁佢哋咧做唔到嗰個有少少燶燶地嘅效果㗎嚇。好啦，差唔多咯喎，我哋咧而家就可以落韭菜啦。嗱，有機會咧啲菇咧係會索晒啲油咁，可能咧要加翻少少啊。好啦，我哋落咗啲韭菜咧，大概3秒到咧，我哋可以將個火較翻細少少，因為咧我哋要落醬啦。首先咧豆瓣醬啊，辣嘅豆瓣醬，跟住咧海鮮醬，然後咧少少水，落完之後可以開翻個大火啦。炒大概20秒到咧，搞掂噶啦，熄火上碟，食得啦喂！食嘢啦，正啊！哇，有感覺好似啲年糕，上海年糕咁樣喎。哇，我中意食韭菜。耶，好味啊，啱好啊。假如咧你想再健康啲嘅話咧，其實咧你就咁用鹽啊同埋黑胡椒咧。即係黑胡椒碎啊，炒咧都好好食嘅喎，唔信你可以試下嘅。跟住咧最後加啲新鮮嘅辣椒，甚至乎咧可以加翻啲麻油喺度咧都 OK 嘅。
呢一個係有好多唔同嘅炒法，但係呢一個咧，我相信咧，一般家庭嚟講最容易可以做得到，亦都係最啱口味嘅，我覺得。試下呢一個啊！記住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呢個可以食多個啦〜